兩手插埋嚟，先向上。你全部做一個動作，咁樣落嚟，唔使咁交兩次都得，你都未睇清楚。睇清楚。咁呢個係第一個，第二個咧係彎弓射箭，咁咧就呢隻手上嚟就呢隻腳伸，最緊要啲手指係咁，呢度係咁，呢度係要平嘅。咁然後就重心向呢邊。收翻呢隻腳埋嚟嘅時候，到呢一隻腳出。開大邊。呢隻腳出嘅時候咧，先上一上，然後落，跟住咁樣，呢隻隻眼跟住隻手，眼跟住佢，又係保持咁嘅形象。好啦，第三個動作一路上嚟，一個托天，一個壓地咁。咁你係將成個人扯高嘅，再落嚟，咁樣。記得落嚟嘅時候，隻腳微微向下彎曲，咁微微向下。好啦，收翻隻腳啦。第三個動作係開拿，輪住開隻腳，係咁樣，係展開個胸，唞氣，然後就提肛收腹。提肛收腹係好重要嘅。好。收翻佢落嚟，就係咁樣，隻眼盡量望去後邊。咁呢個動作就好容易嘅。第三個動作就係咁樣上嚟，個掌向自己，向到呢度嘅時候咧，咁樣開，咁望嘅時候咧，好啦，望呢個最重要係十指尖對住，然後咁樣落嚟，胸到個腰。個腰嗰度咧就係個腎俞穴，係好重要。跟住由個臀部一路插落嚟，踏個側身，側身呢隻腳合埋嘅，一路撳一撳隻腳趾。OK， 上翻嚟嘅時候係用隻手帶動翻佢，咁落。好啦，咁跟住嗰隻手落翻嚟咧。亦都係靠住呢度，咁你下一個動作咧就係咁樣啦，兩個步跨開佢，呢個係一個馬步。呢個馬步咧，佢呢個動作咧就係將你成個身嗰啲腰啊啲關節咧係活動。咁呢兩隻手叉住呢度，磅一磅你。你能夠初學嘅時候能夠坐低幾多就坐幾多，又唔係蓄意咁緊要，係着啲。然後要起嘅時候咧，起一起身。轉嘅時候，盡量你腰能夠向後邊彎，因為我唔得，所以我唔做唔到咁。好啦，又到呢個，即係盡量呢邊伸到佢最開，呢邊又係伸到佢最開，後邊能夠咬得幾多就幾多，咁啊再落一落，又至到呢邊。好啦，翻嚟，呢個動作就係最容易啦，揸住個馬。兩隻手係一個空拳，係咁放喺呢度。出力嘅時候用陰力，咁樣扭到盡呢隻手指，扭到盡，收翻佢翻嚟。呢隻手出力嘅時候有力，扭到盡，收翻佢翻嚟。咁因為我覺得我啲手指唔靈活咧，我就自己有時做完呢個動作，我自己再加嘅時候，第二次做咧我就咁嘅。嗱，你係咪睇到將你啲手指係咁嘅時候？係咪我鍛鍊咗你手指會靈活啊？喺未到唔靈活嘅時候咧，你就要運動佢。咁我咧就叫佢做數銀紙，係咪？咁而最尾呢個動作咧就最容易啦，合埋隻腳，垂低隻手，呼吸，將隻腳跟提起，然後咁樣落嚟。咁樣落嚟咧，你自己因應自己咯。如果你覺得落嚟嘅時候蹬得好大力，你可以自己唔使咁大力都得。但係由於你嘅腳尖係冇離地，點樣佢嘅力都係啱嘅。將唔好嘅嘢就咁清除晒佢出體外。咁呢度咧就係佢做9下、8下、9下都得。每個動作係8個咁做落去就得。如果你體力過得去，你可以做多啲。咁然後最尾咧就係收息啊。咁你一路呢個係叫氣功八段錦，係有氣嘅嘛？你將佢收翻埋嚟，男左女右，咁女嘅手掌下邊，
係喺個丹田嗰個位置，咁嘅時候咧就係眯埋隻眼，咁你就可以覺得嗰個人做完呢個運動之後嗰個收益就到咗啦。OK， 咁最尾你就擦，可以擦個面，擦到個手踭嘅時候喺呢個位置。呢個腎俞呢個位係好重要嘅，就算你平時咧都係應該咁樣擦。OK， 睇到嘅都希望佢健康，阿彌陀佛，功德回向天下六道眾生。OK，多謝啦，平安啦。